今日整牛尾。咁首先咧就係包菜買餸啦，之後呢個就係材料。咁其實咧我就唔識煮嘢食嘅，咁就係咁切咁樣啦。咁話説咧，原來咧加拿大咧啲牛尾都唔係咁容易買嘅喎，都有啲難度。我哋最後係去咗一間凍肉鋪咁樣嘅地方買嘅。然後最近諗住開呢個新嘅系列，學多少少煮嘢食，又唔係話教人嘅，又未有咁高班，但係純粹係因為煮嘢食都係我哋好大嘅一個日常，咁就諗住拍埋我哋嘅日常俾大家睇。跟住而家差唔多得啦，我放埋落去，跟住就煮，應該差唔多。牛尾嘅80。哦，係啦，仲有牛湯，跟住又要再煎。哇，好靚啊！之後呢就倒埋落去，跟住又攞返出嚟，食得嚕〜